我拍啦，今日咧就拍 MP7嘅性價比嗰槍馬，我哋睇下。我哋睇下數據，腰射停用係得80嘅，係已經非常高，同埋操控速度都77，已經算好高啦。之後睇下護甲傷害28，一般般。但係咧，你呢個射速咧都係非常高嘅，初速都係非常高嘅。只不過咧有個缺點就係槍聲傳播距離咧非常好高。如果你鍾意呢個視頻嘅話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我嗰槍馬就放喺評論區啦。